你試過行入一間茶餐廳，見到全場爆滿，門口仲排緊長龍，以為老細今次賺到笑啦，但其實佢背後喺度默默流緊血。最近喺條街度，如果你留意下，會發現多咗好多不可思議嘅景象，例如15蚊一碗嘅叉燒湯河，16蚊一個嘅招牌車仔麵，甚至好似以前兩餸飯咁樣推出各式各樣嘅救市價套餐。一聽到呢個價錢，好多人第一反應係覺得好驚喜、好抵食，全城排長隊搶住去買，空姐、地勤、工程佬、中環白領，甚至遊客都一齊排。但係當我哋仲為自己買到平貨而沾沾自喜嘅時候，你有冇諗過點解喺今時今日租金高企、人工又貴嘅香港，居然仲可以做到15蚊一碗粉？呢碗粉背後究竟隱含住一個點樣嘅商業博弈？點解明明客似雲來，做到隻劇咁款，茶餐廳老細嘅心反而喺度滴血，甚至跪求大家食完唔好再坐喺度？今日我哋唔講美食，亦唔去評價邊間好食，邊間難食，我哋一齊揭開呢碗15蚊救市粉背後最殘酷、最無情嘅生存悖論。我哋先嚟諗一個最核心嘅問題：一間茶餐廳全場爆滿，點解會虧錢？你可能會話唔係薄利多銷嘛，只要人流夠多，密啲手翻台，積少成多咪得咯。如果你係咁諗，就證明你未真正喺香港做過生意，唔明白香港餐飲業嗰個已經崩潰咗嘅成本架構。以前我哋行入一間茶餐廳，食嘅係乜嘢？食嘅係師傅嘅手藝，講究嘅係鑊氣。作為40歲以上嘅中堅力量，或者經歷過香港飲食最輝煌年代嘅人，應該都好有共鳴。以前大廚時代，每間茶記都有自己嘅靈魂，師傅要明火烹調，要熬足幾個鐘頭嘅豬骨湯底，每一樣配料都係師傅親手調配。但係今時今日，你再睇下呢啲15蚊、20蚊嘅救市價，或者網上好流行叫嘅窮鬼套餐，你真係以為老細特別請咗個大廚返嚟，慢慢同你切叉燒，慢慢用豬骨幫你熬湯？當然唔係。呢種極致嘅低價背後，隱藏住一場對傳統餐飲業，甚至對香港飲食文化進行大洗牌嘅無情浪潮。呢個浪潮叫做去廚師化。你可能最近行入一間普通茶記，會發現好多奇怪嘅細節，例如點解最近食到嘅肉片好似越嚟越薄，但係口感又好似軟膠咁樣，完全冇咗以前豬肉嘅肉香同質地？點解以前熱辣辣帶有焦香味嘅乾炒牛河，而家食落去成碟好似溫吞吞，而且啲色澤均勻到好似用機器印出嚟咁樣？原因好簡單，因為你食緊嘅好可能係中央廚房產出嘅預製菜包。為咗做到極致嘅慳煤氣，減低師傅嘅人工成本，冷凍叉燒、預製雲吞呢類半成品已經全面佔據咗堂食市場。以前請一個有經驗嘅炒鑊師傅，月薪冇兩3萬蚊根本請唔到。而且師傅仲有脾氣，有時射下波，老細就頭都大埋。但係轉用預製菜包之後，成個廚房根本唔需要有大廚呢個角色，老細只需要請一個幾十蚊一個鐘嘅洗碗兼雜工，負責將個膠袋剪開，扔入去微波爐或者熱水入面翻熱，就可以直接出餐。呢個就係15蚊一碗叉燒湯河嘅成本秘密。食材係大批量採購嘅冷凍工業製品。廚房人工被壓縮到極致，連煤氣費都慳返一大截。但係，就算老細將生產成本壓到咁低，當佢將售價定喺15蚊嘅時候，佢依然係唔賺錢，甚至乎係蝕住嚟做。既然蝕住做，點解仲要推出呢個15蚊嘅救市價？呢個就係老細設下嘅有利博弈。今時今日全港餐飲業經營環境幾嚴峻，大家都有目共睹。港人消費模式轉變，個個到咗週末或者放假就集體北上消費，或者留喺屋企叫外賣，成條街一到夜晚就冷冷清清。無論係連鎖酒樓、主打任食任飲嘅放題餐廳，都迎來咗一波接一波嘅結業潮。好似之前有啲經營咗10幾年嘅雞煲店，旺角兆萬中心嘅人氣放題店，老闆娘拍片哭訴每個月蝕成30萬蚊。或者老細喺員工群組坦言錄得史無前例嘅巨額虧損，最後只能無奈離場。面對咁樣嘅市道，留喺香港嘅茶餐廳
如果唔變，就只能坐以待斃。於是有老細就決定孤注一擲，推出15蚊一碗河粉呢種震撼全港嘅價錢。老細嘅心態其實好簡單，第一，佢需要人流，需要做勢，只要門口有人排隊，成間鋪頭睇落去客似雲來，至少可以俾到業主睇，俾到供應商睇，甚至俾到自己睇，覺得間鋪仲活生生喺度。第二，亦係最重要嘅一點，呢個15蚊係一個引導你降低防備心嘅魚餌。老細心諗，你被15蚊嘅叉燒湯河吸引入嚟，坐低之後，你真係好意思淨係俾15蚊就拍拍屁股走人？好多香港人始終有一份同理心，或者覺得既然食物咁平，唔叫多杯嘢飲好似對唔住老細。於是你坐低之後，就會順手點多一杯凍奶茶。一杯凍奶茶普通茶記賣22蚊甚至25蚊，但係成本其實只有幾蚊。又或者你見到個叉燒湯河好似有啲單調，你就會加多10蚊加多份油菜，或者加12蚊要多個煎蛋同火腿。老細真正賺錢嘅地方，根本唔係嗰碗15蚊嘅粉，而係你額外加配嘅凍飲、油菜同小食。呢個商業模式聽落去好似好完美，對不對？用低價引流，靠高毛利嘅副產品賺錢，這在商業上叫做交叉補貼。然而，當呢個策略落到去現實嘅香港市場時，就出現咗一個巨大嘅生存悖論。因為今時今日香港市民嘅消費降級，已經極致到一個連茶餐廳老細都始料未及嘅地步。以前大家去茶餐廳，可能真係會好大方咁樣點個餐，加杯凍飲，再加個西多士。但係而家，當經濟環境差，大家都要勒緊褲帶過日子嘅時候，走入茶餐廳食呢個救市套餐嘅人，真係可以做到極致理性。好多客一入到嚟，真係只要一碗15蚊嘅叉燒湯河，佢哋唔會點嘢飲，老細送嘅免費熱茶或者麗水，佢哋就起勁咁飲。有啲人甚至2個人行入嚟，就點一碗15蚊嘅湯河，然後問老細攞多個空碗，2個人分埋佢。當全場爆滿，入面坐滿晒呢一類極致理性嘅消費者嘅時候，恐怖嘅事情就發生了。我哋來算一筆賬，假設一間普通規模嘅茶餐廳有50個座位，如果全場坐滿，每個人都只消費15蚊，咁一輪落嚟，總營業額就係750蚊。在香港，一間茶餐廳嘅成本除了食材之外，最重嘅2座大山，第一係租金，第二係人工。如果我哋將每日嘅鋪租、管理費、水電費、洗碗工同樓面嘅人工折算落去，你會發現，這間鋪頭每開門1分鐘，佢嘅固定成本可能就要幾十蚊甚至過百蚊。如果一班客入到嚟，每人消費15蚊，而佢哋食完之後，仲要繼續坐喺度吹下水、睇下手機，用鋪頭嘅免費 WiFi， 一坐就坐足1個鐘。咁樣，呢50個座位喺呢1個鐘頭入面，就只能為老細貢獻750蚊嘅營業額。扣除預製菜包嘅成本，扣除水電人工，再扣除比例高昂嘅鋪租，老細呢1個鐘頭根本係倒貼緊錢出嚟。呢個就係點解全場爆滿，老細依然會虧錢嘅真正原因。對於餐飲業嚟講，特別係行大眾化、平民路線嘅茶餐廳，佢哋生存嘅唯一命脈，唔單止係人流量，更重要嘅係翻台率。以前啲茶餐廳點解可以維持到？因為香港人節奏快，你入去坐低2分鐘出餐，你用10分鐘風捲雲殘咁食完，放低30幾、40蚊起步走人，成個過程15分鐘搞掂，一個座位1個鐘頭可以轉4輪客，就算一輪賺你幾蚊，4輪加埋都有10幾20蚊進賬。但係而家因為大家點嘅係15蚊嘅救市價，而且因為出面市道差，好多人可能處於失業、半失業或者放假無所事事嘅狀態，佢哋最不缺嘅就是時間。既然出面天氣熱，橫豎都要揾地方打發時間，15蚊可以喺冷氣房坐1個鐘，何樂而不為？於是翻台率直接由以前嘅1小時4輪跌到去1小時1輪，甚至乎更低。這就形成了一個極其諷刺嘅怪象，
門口排隊嘅人越多，老細心入面就越慌，因為排隊嘅人見到入面坐滿晒人，遲遲唔肯走，佢哋排下覺得唔耐煩，就會轉身走去隔壁嗰間同樣賣緊平價套餐嘅競爭對手度，而入面坐緊嘅客又無法為店鋪提供足夠嘅客單價。老細看着那些只點了一碗15蚊粉，卻坐了45分鐘嘅街坊，心入面真係在滴血。佢一方面唔敢得罪班客，因為而家揾個客真係好難，如果面口唔好，分分鐘俾人放上網公審，話呢間店服務態度差，到時連僅有嘅人流都冇埋。但係另一方面，如果任由班客繼續咁樣做落去，鋪頭開得一日，佢就蝕多一日，甚至乎連下個月嘅租金都交唔出。所以有些茶餐廳老細頂唔順，開始喺張台度貼出一些近乎哀求嘅告示，例如寫住午市繁忙時段限時30分鐘，或者請勿攜帶外來食物，食飽請將座位讓給排隊嘅街坊。更有些老細在面對相熟嘅老顧客時，只能半開玩笑半無奈咁樣講一句：老友，食飽就咪再坐啦，出面好多人等緊，放過小弟啦。當一個餐飲業市場逼到老細要跪求客人食完快啲走，甚至要靠貼告示嚟限制客人坐嘅時間，呢個行業嘅生態其實已經扭曲到一個非常危險嘅邊緣。很多人可能會覺得，這不過是自由市場嘅正常調節嘛。市道唔好，消費者冇錢，食肆自然要減價，食肆減價，消費者得到實惠，這不是兩全其美嗎？這有什麼好警惕嘅呢？但係你有沒有想過，當這種窮鬼套餐內捲戰持續落去，最後會帶來一個點樣嘅後果？首先受到衝擊嘅是我們每一個人嘅口福，也就是我哋經常講嘅港味。當一間茶餐廳要將一碗粉嘅售價定在15蚊、16蚊嘅時候，它在食材上就絕對不可能有任何嘅堅持。新鮮嘅本地豬肉、本地牛肉，不用想了。每天用新鮮魚骨、豬骨去熬製嘅湯底，別開玩笑了。為了存活，所有加入這場價格戰嘅食肆，唯一嘅出路就是全面倒向工業化嘅預製菜。那些在中央廚房大批量生產，加入了各種防腐劑、增味劑，然後在冷凍庫入面放了幾個月甚至更長時間嘅膠袋包裹，會成為香港餐飲業嘅主流。師傅嘅手藝不再重要，因為任何一個普通人只要學會剪開膠袋，按下微波爐嘅按鈕，就可以當廚師。這種去廚師化嘅直接後果，就是劣幣驅逐良幣。那些堅持用傳統方法做菜，堅持選用優質食材，堅持請大廚在廚房辛勤流汗嘅食肆，因為要支付高昂嘅人工同食材成本，他們嘅一碗粉必須賣到50蚊、60蚊才能保本。但在全民追求極致低價嘅社會氛圍下，很多消費者只會看表面嘅數字，覺得隔壁賣15蚊，你賣50蚊，你根本就是黑店，是在搶錢。於是，那些真正有堅持、有手藝嘅良心小店，會在這場無情嘅價格內捲中一間接一間咁結業。當這些懂得做傳統港式美食嘅師傅紛紛轉行，或者因為年紀大而退休，而新一代又因為這個行業沒有前途，薪酬被壓到極低而不願意入行嘅時候，香港嘅飲食文化就會出現一個巨大嘅斷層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如果幾年之後，我們行遍成個香港，無論是去旺角、深水埗，還是去銅鑼灣、中環，走入任何一間茶餐廳，雖然招牌寫着不同嘅名字，但入面賣嘅全都是同一個中央廚房出產，味道一模一樣嘅預製叉燒同冷凍雲吞。那時候，香港還是那個名震世界嘅美食天堂嗎？我們那些承載着幾代人集體回憶嘅市井情懷，還剩下些什麼？除了飲食文化嘅消逝，這碗15蚊嘅舊式粉，更像是一面鏡子，照出了香港目前實體經濟面臨嘅深層次困境。這是一個連環相扣嘅惡性循環。當各行各業嘅打工仔因為預期經濟前景不好，或者面對減薪、裁員嘅壓力時，大家自然會減少非必要嘅開支，消費開始降級。消費者不願意花錢，餐飲業為了搶奪所剩無幾嘅市場份額，只能被迫加入自毀式嘅價格戰，推出15蚊、20蚊嘅極致低價套餐。
而食肆為了在這種極致低價中生存，就必須瘋狂壓縮利潤，瘋狂扣減成本。他們首先會轉用更便宜、質量更低嘅工業化食材，減少煤氣和水電嘅消耗。接下來，最直接嘅手段就是減少人手，或者將員工嘅人工凍結，甚至減薪。當餐飲業嘅打工仔、洗碗工、樓面侍應以及背後無數嘅食材供應商、物流司機，因為這場價格戰而收入減少，甚至面臨失業嘅時候，他們作為消費者嘅購買力就會進一步下降。當他們自己放假或者要出外食飯嘅時候，他們也會變得更加極致理性，只會去尋找那些更便宜、更平價嘅窮鬼套餐。這就是一個典型嘅通貨緊縮螺旋。每一個人都在追求最便宜嘅東西，看似每個人都省了錢，但與此同時，每一個人在這個經濟系統入面賺取收入嘅難度也變得越來越大。老細賺不到錢，員工加不到薪，最後整個城市嘅經濟活力就會慢慢被蠶食殆盡。有些人在看到茶餐廳推出救市價，全場爆滿嘅時候，會樂觀地認為這是香港餐飲業展現韌性、正在復甦嘅跡象。但如果你真正看懂了這碗粉背後嘅商業博弈，看懂了老細跪求客人不要糾錯嘅無奈，你就會明白，這根本不是什麼復甦，而是一場餐飲業在窒息邊緣，為了多吸一口氣而不得不進行嘅垂死掙扎。餐飲業作為實體經濟嘅寒暑表，它現在所經歷嘅痛楚，其實是每個人都必須警惕嘅真正危機。我們追求飽足感，追求性價比，這是每個人嘅權利，無可厚非。但在這個過程中，那些隨之消失嘅師傅手藝，那些店鋪與街坊之間嘅人情味，以及整個城市原本健康向上嘅經濟循環，才是我們正在付出，而且可能永遠無法收回嘅沉重代價。下一次，當你再次行過街頭，看到那些寫着驚人低價嘅宣傳海報，看到入面密密麻麻坐滿了人嘅茶餐廳時，或許我們除了進去湊熱鬧，享受那份短暫嘅便宜之外，也可以多一份思考。這碗15蚊嘅湯河，究竟是拯救這座城市餐飲業嘅靈丹妙藥，還是推動實體經濟加速滑向深淵嘅其中一塊推手？在這個每個人都想方設法生存下去嘅年代，我們每一個人嘅消費選擇，其實都在默默地塑造着這座城市未來嘅模樣。